獨立嘅廚房啦，獨立嘅一個洗手間啦，東南朝向嘅。咁成間屋嘅一啲家私咧，業主都係用翻個紅木嘅家私，都係比較寫本啲噶吓。廁所個採光亦都非常之 OK， 依家係冇開燈嘅情況下。咁呢邊就係都係朝東向嘅，另外一個房間就朝南向。睇下個採光，哇，採光真係非常之 OK。呢間房嘅話就6個方左右啦。你養啲花花草草啊，或者種啲雞鵝鴨啊，其實呢度係完全夠使用嘅吓。Hello， 大家好，我係喜家阿 moon啊。今日阿 moon 咧又嚟到呢個羅湖嘅一個中心區啊，咁亦都係我哋關口正旺嘅一個位置啦。咁可以見到啦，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關口位置啦。左手邊個燈區就係我哋嘅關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西銀座。平時買肉菜啊呢啲啊，新鮮嘅藥材咧，平時可以去到嗰度。同埋咧呢邊有個嘉陵娜嘅商圈，咁依家大家就知道我企個位置喺邊啦吓。呢個嘉陵娜前面一個燈區咧，又係我哋嘅金光華呢個大 shopping mall 啊。咁平時住喺呢度咧，飲飲食食啊 shopping 啊，行街揼骨呢啲全部都行埋啦，好齊全噶。咁今日分享呢一套咧，其實我覺得係佢有比較絕世啲嘅一個戶型吓。咁係1 lift 4伙嘅。亦都可以話佢係獨門獨火、獨 lift 獨火嘅一個位置啦吓。41個方咧可以做2層，然之後又帶埋天台嘅一個位置。個天台咧都有40幾個方噶。咁平時種啲咩花花草草啊，養啲雞鵝鴨啊，呢啲都係好方便嘅。最主要咧，佢如果咁樣接翻個單價咧，先22000嘅一個單價。咁正常咧，你唔計翻佢嘅話，44000喺呢度。買到70年嘅產權咧，其實都係比較少啲噶啦。因為除咗我哋拍咗呢個大中華嘅會展閣啦，係2萬幾嘅，其他咩德興大廈啊、新銀座啊，包括呢啲嘉陵娜置地廣場呢啲啊，都係要4、5萬嘅一個單價啦。但係今日要分享呢一個咧，佢41個方咧就可以做3層嘅吓，咁同埋有獨立嘅廚房啦，獨立嘅一個洗手間啦，東南朝向嘅。咁成間屋嘅一啲家私咧，業主都係用翻個紅木嘅家私，都係比較寫本啲嘅吓。產權嘅話就係83年噶啦，但係有70年嘅產權，依家43年之後，仲有30年可以使用嘅。咁民水民電3個半嘅一個物業費，停車費咧就係150蚊就可以搞掂啦。咁其實最主要咧呢個位置係非常之近，我哋步行10分鐘一個距離咧就可以到翻我哋一個羅湖口岸噶啦。樓下咧又有4個呢個地鐵口。咁如果坐高鐵咧，我哋關口嗰個位置又有高鐵站啦。你去翻外省啊，呢幾個地方其實都係好方便嘅一個地方。咁好啦，事不宜遲啦，跟住阿 moon 個鏡頭上去睇下佢呢套屋苑到底係點樣，陣間見。好，阿 moon 依家咧就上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呢度啊，真係獨 lift 獨火噶，唔係講笑噶，大家嚟睇下呢部 lift 一出嚟咧，就係我哋個屋企啦吓。咁呢個屋苑咧，佢個業主換咗密碼鎖噶啦。咁呢度係屬於1梯4伙啦吓。咁唔同大家講笑啊，1梯4伙嘅，一出 lift 咧就係你自己屋企，所以都係平時攞好多嘢咧都方便嘅。咁入到嚟咧，其實都幾方正嘅呢個戶型，同埋咧佢重新油過啊，算唔算重新油過？睇唔係好出，但係我覺得佢算依家43年啦，咁佢呢啲成間屋嘅保養程度咧都算係好高，尤其咧我要俾呢個格力牌嘅呢個冷氣機咧俾個 like， 30-40年啦，仲係好涼爽吓。我啱先成身熱，我從羅湖關口嗰度行過嚟嘅，咁成身熱一上到嚟咧，開冇5分鐘咧已經係涼晒噶啦。咁呢度咧佢就係有少少嘅問題。佢其實唔係滲水嘅，佢係因為冇閂窗咧，有啲水撇翻過嚟咧，佢呢度就有啲咁樣拱起身。咁呢邊就係朝東向嘅，咁後邊係朝南向，另外一個窗，所以呢間房咧，成間屋咧就屬於東南朝向，真係好扯風㗎。你睇下我啲頭髮紮起身都好扯風。咁呢度咧就41個方，40.89個方啦吓。咁呢個廳嘅話，一格係60嘅，1、2、3、4、5、6、7。6、7、4米2，呢度4米2吓，1、2、3、4、5、6， 3米6到呢個位置係3米6嘅，如果到呢度嘅話就3米咁樣啦吓。咁其實都
成十幾、17個方左右噶啦。咁再過嚟陣間再帶大家睇下佢呢個天台同埋閣樓下佢呢個贈送嘅，其實係真係算多嘅。獨立嘅廚房，咁呢邊都係有翻個大明窗通埋燃氣嘅呢啲70年產權，真係真正嘅住宅嚟嘅。咁水喉睇下個水位嘅話還可以啦，唔係話太細嗰啲。OK， 其實都勉強可以，因為佢呢度頂樓嘅位置層高係比較高，有少少滲水呢度，呢入面呢度係有滲水嘅。但呢個上面係帶住我哋自己個天台嚟嘅，如果你平時有種嘢嘅話，啲水太多，佢可能都係避免唔到。你到時咧，我建議大家油翻個呢個防水嘅呢個牆面咧就 OK 噶啦。同埋咩啊？我想講咩？我唔記得，突然之間唔諗起先同大家講下。咁再過嚟睇下廁所個位置，廁所個採光亦都非常之 OK。依家係冇開燈嘅情況下，咁呢邊都係朝東向嘅，另外一個房間就朝南向，有翻乾濕分離。咁做個位置咧，亦都非常之 OK 吓，有乾濕分離都係我哋啲港人朋友中意嘅。洗手池同埋呢個坐廁、洗衣機位置都完全 OK 啊，都冇問題，都夠細闊噶。呢個廁所嘅話都係有成2點幾個方、3個方左右噶。牆面咧全部係整咗呢個瓷磚上埋牆噶啦。佢層高係比較高，所以佢先可以間翻一個閣樓個位置。因為頂樓嘅話，佢比平時嗰啲其他樓層咧係高出成米出嚟噶吓。咁我哋睇第一間房就東南朝向，呢邊就朝南向嘅。係採光非常之 OK， 睇我哋呢條前面建設路同埋呢個春風路呢啲啊。咁呢一座係咪嗰個關口？係咪關口？唔係，呢個唔係關口嘅。突然之間我方向搞有啲亂晒啊！咁睇下個採光，哇！採光真係非常之 OK。呢間房嘅話就6個方左右啦。咁你平時擺翻個米半嘅床到呢個位置咧，就做唔到3邊落床噶啦吓。老實同大家講，但呢邊你可以擺翻多個床頭櫃位置。咁呢個訂製櫃都有埋噶吓，好新嘅訂製櫃啊！我冇點用過噶呢個訂製櫃，一門到頂嘅。咁上邊係黐咗個牆紙嘅一啲動作啦吓。咁下邊都係有翻個儲物櫃嘅位置。OK， 我哋再轉過嚟睇呢間房，第二間房咧就做咗一個上下床嘅。咁呢個梯就冇咗啦，但係直接爬上去咧亦都夠嘅吓。因為可以瞓一家5、6口人，其實都 OK 嘅。個仔女咧就瞓呢度，咁平時個哥哥姐姐、阿爸阿媽、兩公婆啊，另外一間房又 OK 嘅吓。咁呢邊嘅話做咗個書台位置啦，都有翻個訂製櫃。佢呢間屋嘅呢間房間同啱先嗰間房嘅訂製櫃咧係一模一樣嘅。咁仲有一個呢個台，呢啲都紅木嚟嘅，真實紅木嚟嘅，哇真係好重手。包括佢呢個出面呢啲全部都係真實嘅紅木嚟噶。呢套家私咧都值啲錢噶吓。咁我哋依家就上嚟俾大家睇下，我嚟攞住開個燈先。咁上面佢係自己間咗一個閣樓出嚟嘅。之前我屋企個鋪頭咧亦都係咁樣，我哋就間咗一個上邊咧，你可以做翻個迷你倉嘅位置，見唔見到？其實就好壓迫噶啦，但係咧你擺嘢咧其實 OK 嘅。呢度咧成12、13個方左右啦，佢係通到嗰間房嗰度。呢間房冇通嘅，咁係另外嗰間房，你指過去對到嗰個頂個位置俾大家睇下，係嗰度仲有一個位置嘅，咁又要用呢個梯咧嚟爬上去。咁呢個產權咧，佢係寫明有呢個天台，咁天台係點用咧？我哋係需要從呢邊行出嚟，咁我哋唔使閂門啦，過嚟俾大家睇。呢個天台位置咧，佢上邊係3家人先有嘅吓，咁其中一家咧就我哋自己呢度啲產權就房產證上邊咧已經係寫明噶啦，有贈送呢個天台位置，大概個面積咧寫住係話40個方，但係我覺得係冇40個方嘅。呢個就係我哋隔籬嗰個戶型咧，佢自己自帶嘅呢個位置吓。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度，你養啲花花草草啊，或者種啲雞鵝鴨啊，其實呢度係完全夠使用嘅吓。咁你燒烤嘅話就唔建議啦，因為太危險啦。燒烤嘅話佢有啲咩煤氣管道喺度，呢啲係燃氣管道嚟嘅，咁唔建議大家燒烤啦。如果你係攞嚟平時晾衫亦都 OK 嘅，因為我哋自己個屋苑入面咧係冇個
晾衫嘅位置啊嘛。咁唯一有晾衫嘅位置咧，就係嗰啲窗台出面嘅位置可以晾下衫。咁但係你平時咁行咧，我其實好似我咁，我都覺得有啲攰啊。咁上擒低嚇。咁入到嚟咧，再同大家講翻個價錢。喺呢個位置咧，你大家隔離鄰舍講好咧，可以擺啲嘢。你睇人哋門口都係擺咗個鞋櫃。你呢個位置嘅話，應該都可以勉強擺下。唔知隔離家人願唔願意？咁入到嚟，我哋講下呢個總價嚇。總價咧就178萬嘅，折翻單價咧44000。其實佢係加埋有呢個天台嘅位置。咁其實算嘅話，應該唔可以咁算嘅。不過如果真係要咁算嘅話，計翻個單價咧就平啦，22000嘅一個單價，做2房單位，70年產權，物業費咧3個半。咁停車位嘅話150蚊一個月，係非常之抵，非常之平嘅嚇。同埋咧，佢呢度係民水民電嘅。因為呢啲住宅大家都見到通埋燃氣嘅嚇，咁呢個首期嘅話，俾個26萬就得啦，貸款152萬，月供6400。咁呢一個小區咧係完全 check 唔到有啲放租出嚟嘅，我唔知係全部自己住定係放一套租一套啦，反正我就睇唔到佢依家租金幾錢，所以我都唔敢同大家講呢度可唔可以攞嚟放租，要放嘢都可以，但係你話6000幾蚊嘅話，應該係放唔到嘅，因為呢個畢竟有84年嘅樓啦，成43年啦，剩翻30年。但係30年之後咧，我哋再補翻個地價就冇問題噶啦。其實正常嚟講，30年冇可能住得咁耐嘅。你住咗10年8年咧，你可能就換翻新嘅小區啦，都唔會話住咁細嘅一個小區啦。最主要呢個位置咧，我哋翻香港步行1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啱啱就係嗰邊行過嚟嘅，咁時間成本咧都好低，你完全唔使坐車。咁或者你行翻個下邊個大商嗰邊行翻上嚟咧，亦都係10零分鐘，因為嗰邊會遠少少。如果你行地面嘅話就快啲。不過你如果平時香港翻嚟或者呢度要翻香港，個途中咧，我哋可以去到嗰商業街嗰度食啲嘢，再翻去再翻嚟。其實所以我覺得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唔錯嘅。樓下就係地鐵站，你要去另外幾個位置咧，亦都冇問題。我哋正對面咧就係呢個嘉年啦，同埋呢個金光華呢啲商圈大商圈嚇。咁後邊咧又有我哋嘅老街啊、國貿嗰邊，其實係幾大商圈包圍住嘅，包括萬象城啊、地王大廈嗰邊啊，行過嚟或者你打部車咧都係起步價一個時間，你唔想行嘅情況下咧，位置係非常中間嘅。唯一缺點咧就係時間比較耐啲，個年紀大過阿 moon 嘅。但係咧，我覺得位置咧你可以暫時住一住。你平時香港翻嚟咧有層樓可以住，好過去租翻個酒店啦，係咪？你酒店你平時買啲嘢咧，翻到酒店你租2晚成1-2千蚊啦，咁其實你不如供套自己個屋啦。又或者之前我啲業主講嘅，我租咗間屋咧，我平時啲嘢食唔晒咧，我又要抽翻香港去。咁如果我自己有間屋咧，有個雪櫃喺度擺住，我幾時想翻嚟食，幾時想翻嚟攞，都係非常之方便。咁好啦，呢一集啦，咁就分享到呢度。如果大家對呢周邊嘅一啲想要了解更多嘅二手筍盤或者新樓盤咧，呢啲都可以連下門。唔止呢個羅湖關口嚇，包括呢啲蓮塘關口啊、深圳灣關口啊，同埋呢個福田關口呢啲周圍嘅關口咧，全部都有資源嘅，就睇大家想揾邊一個位置，咁可以揾翻阿 moon。咁我哋呢啲如果買新樓嘅話，我哋都會有回贈呢啲物業費或者家電大禮包俾到大家。咁如果需要阿 moon 接大家冇問題㗎，阿 moon 成日都喺關口呢度㗎，我去到嗰邊接大家都可以㗎。咁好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